無懼世事變改，還是越難越愛。喂，我估唔到咁多朋友仔對自助餐咁有興趣㗎喎。咁我今期就分別講下一個人同幾個人可以去邊度食自助餐呢？咁首先一個人嚟到胡志明食自助餐最好肯定係做定啲攻略先啦。咁由胡志明機場一出嚟嗰下，哇，冚間熱到成30幾度喎。呢個時候唔嚟翻個冰涼嘅水果盤對撚唔住自己嘅。咁即刻就用我哋手機入邊已經 down 好嘅軟件 Grab 打翻部靚車先。眾所周知㗎仔街呢度嘅車厘子係遠近馳名嘅，大量嘅中日韓遊客都會選擇嚟呢度食翻個頭盤先。咁各位朋友仔一定唔好錯過啦。嚟到晚上啦，又點少得phạm老街啲咁出名嘅步行街呢？咁喺路口呢度就已經有好幾檔海鮮自助餐。不過各位一定要注意部分海鮮為咗令睇起身更大隻可能會有注水嘅現象大家記得細心啲揀再嚟講下幾個人去邊度好呢？我嘅建議係咁撚熱肯定去有空調嘅地方啦。咁胡志明最涼爽嘅自助餐嘅地點就喺卡拉 OK 入邊。呢度嘅自助餐琳琅滿目，百味珍饈。最緊要嘅係呢度啲廚師好樂意同人交流廚藝。你中意交流幾句又得，交流成日又得。長期嘅交流亦都使我嘅廚藝進步咗唔少嘅。咁自助餐食完啦，幾個人呢，我仲推薦去玩下龍宮嘅懸疑劇本殺。入邊有大量嘅副本都等住各位朋友仔去通關嘅。好啦，講到口水都乾埋，係咁先，拜夠拜。